大家好，我哋係 Mr. Nice。你而家聽緊嘅係咆哮山莊。大家好，我係鼓手 Andy。大家好，我係彈吉他嘅阿奇啊。我係彈吉他嘅阿希。大家好，我係主音 Hannon。大家好，我係 Bass 手真賢。今個星期咧，咆哮山莊咧就揾到呢一隊新生代樂隊，又可以咁樣講啦。雖然我見到大家組成時間都唔短噶咯，好似喺18年嘅時候話開始組成。我睇啲資料啊嚇，就有 Mr. Nice 上到嚟嘅5位成員。Hello， 大家好。Hello。咁我記得因為我見到我想做下啲功課啦，睇下大家啲即係嗰啲 social media 啦，見到大家有參加啲樂隊比賽嘅喎，而嗰個樂隊比賽我好似有份做主持嘅喎，但係好似 Mr. Nice 呢個名，我真係冇乜印象，係咪我記性差定咩咧？但係問一問，原來唔係，係大家改過個名嘅。係。不如講翻由即係18年嘅時候啦，係咪18年組成嗰陣時，係邊個發起呢一隊樂隊嘅咧？係我啊，係阿奇，阿奇發起嘅。嗰陣時係點嘅？想夾一隊 band 啦，定係點樣樣咧？嗰陣時咧，其實係阿希即係另外吉他手同埋 bass 手咧，津傑咧係我中學同學嚟嘅。咁我哋其實我同佢兩個中二咁上下已經開始夾 band 㗎啦。哦，係啊，係咪學校嘅時候已經有 band 數啊？或者哇，好幸福啊！中學已經呢一代好勁啊！係啊。跟住咧係去到18年就我哋啱啱中學畢業啦，中六啦。跟住原本中學嗰隊冇繼續夾啦，跟住我哋就諗緊繼續去搞一隊新 band。咁嗰次識到阿 Hannon 都係超級機緣巧合。我記得嗰陣時我啱啱失戀，啱啱分手，跟住咧喺條街聽 busking， 佢喺度 busking 緊，跟住佢喺度唱緊嗰隻歌，好中我，跟住我就喺度聽到。喺邊度啊？旺角朗豪坊附近嗰啲，就喺旺角附近住。跟住我喺嗰度聽咗成晚，聽足成晚。有冇驚啊？嗰陣時見到佢即係通常呢陣時仲着住中學校服。呢啲狀態通常聽住啲歌眼濕濕咁樣樣，望住你唱咁樣樣，你覺得哇做咩事啊？嗰條人係啊，我唔係，我覺得我好得意咯，即係佢係着住校服，即係過嚟嬲我傾偈。佢就話我哋聽咗你成晚啊，咁樣好正啊，咁然好正我加嘅。我唔知你有冇講好正啊，但係我咁樣好可愛嘅。嗰時仲係好 Q，因為我就年紀比佢哋3個都大一橛嘅，其實都差唔多8年，係啊，係㗎，係啊，咁所以咧，我嗰陣時已經係出嚟做嘢啦，咁啊出去 busking，然之後佢就係讀緊中學咯，係啊，所以我睇住佢哋大咁樣，有少少。你而家係直情嗰啲即係新嚟嘅老師咁樣樣咧，即係啱啱係帶隊啊，即係嗰啲啱啱喺教院畢業嗰啲入咗間學校，咦見到你班小朋友好似都幾曳喎，咁不如夾 band 啦？又唔係喎，佢哋好乖喎，所以 that's why 我哋嘅樂隊名叫 Mr. Nice。咁就係即係阿奇，即係嗰期啱啱失戀，就見到唱歌嘅時候，就開始萌生呢個，咦不如一齊夾？但係你點樣開口咧？因為其實大家即係年紀上面，即係雖然出咗嚟社會做嘢，其實呢個年紀就唔係覺得爭好遠嘅。但係讀書嗰個年代嚟講，你永遠覺得喂，第3年都已經爭好遠嘅啦嘛。係啊，點樣開口咧？嗰陣時啱啱開始，我唔係即刻夾 band 先嘅，我係又嬲佢。咁佢嗰陣時佢都好固定，只逢一個禮拜有1-2日都喺旺角嗰邊 busking。咁我咪 join 埋一齊玩。係一齊玩咗先嘅，係玩咗都一段時間先嘅。係嗰陣時應該16年識係嘛？我哋差唔多17年咁樣，差唔多即係我畢業嗰年啊。係啊，跟住就一齊。嗰時你彈吉他，跟住佢唱，係啦，仲有其他人一齊玩嘅嗰陣時。咁嗰陣時就啱啱到我真係考完 DSE 完晒，中學畢業啦，諗緊我都係想夾翻 band，跟住我咪留下 Hannon，不如我哋夾 band 啦。咁就呢個時候，我哋就諗緊，仲爭個鼓手喎。咁個鼓手咧就係 Hannon 嘅大學同學啦，就係 Andy 啦，係啦。其實 Andy 都有 join 我哋一齊 busking 咗一段時間嘅咁樣咯，打卡 con 咁樣啦。即係有冇試過呢5個人喺度 busking 過？其實好似冇喎。有 band 房附近咯，係啊。我哋即係我哋係一齊就夾咗成咗軍之後嘅，即係我哋就係用我哋呢個樂隊嘅身份去 busking 嘅。不過嗰時疫情咧，其實咧即係條街冷清清，係好多人嘅。咁我哋都自在自己玩下咁樣試下咁樣啫嘛。咁你大家覺得 busking 同夾 band 嗰個方向會唔會好唔同咧？即係大家有試過 busking，有試過夾 band 呢兩樣嘢？好唔同啊！對我自己嚟講係好唔同咯。對我嚟講，我覺得夾 band
嗰段時即係夾 band 嘅時候，俾 busking 係咁樣講好似唔係幾好，但係我覺得夾 band 嘅專注度同埋所有細節係要做得超好咯。我認同㗎，係你唔使望我，我好認同。即係反而即係夾busking 嘅時候就可能比較隨心啲，係啊 freestyle 啲咯，有時好多係 free jam 咁樣咯。大家咧其他成員覺得咧？我就音樂上其實就因為我打卡康。就點講咧，好悶嘅其實，講真，我就唔建議嘅。做開鼓手見到面前咁多件嘢嘅時候，你不停得一個卡康。我想多啲聲噶嘛，但係卡康就同埋你又唔可以太嘈啦，你喺條街度。係啦，同埋喺有我同冇我咧，其實冇乜分別。未知咁慘，bass 手都未出聲嘅時候。其實我個人係麻麻地呢個 busking，其實因為我真係冇嘢玩，即係咯，好似真係我眼見就 busking 真係香港就好少 bass 嘅，你日本就真係好多嘅。日本係一個 bass 手都可以出去 busking 啊嘛。喺香港係變咗搖沙錘嘅 bass 手，沙錘手。咁跟住落嚟就由 busking 去到真係，真係決定要夾 band 啦，齊5個人啊！一嚟嘅時候已經係呢5個人，因為係阿喬召集晒我哋咁樣。哦，跟住就嗰陣時就有個樂隊名啦。你諗住講出嚟嘅呢個參加比賽嘅時候，可以要一齊講㗎。嗰一齊講啊嘛！大家好，我哋唔使啦，唔係嗰陣時，我要諗住講呢。你哋想講嚟啊？仲係1、2、3 True Fandare 係所以你得啲嘅個名係即係比較。不過其實呢兩個名有少少拉楞嘅，即係嗰個 meaning 上邊。咁其實 True Fandare 係邊個改？係咪我改？你改嘅，我改嘅係啊。咁樣我一聽好有年代感啊！呢個係啊，即係好似啲 Guns N' Roses 嗰啲。唔係呢個遊戲都已經好似好耐都冇乜，唔係好流行玩。係，因為我嗰陣時嘅諗法就係咁嘅，我就希望我哋嘅音樂可以係講到 truth， 即係講真話，即係 honest， 即係 authentic 嗰樣嘢咯，同埋係我哋嘅音樂嘅題材係。即係比較大膽啲咯，講啲嘢係唔會話去拘謹，去有啲唔講得啊！即係我哋都希望係大膽啲嘅，咁所以就改咗個名，但後尾就轉咗。點解咧？要經歷要轉名呢個問題，係咪因為就係出歌嘅時候就真係開始轉名啊？係啊，我哋諗，譬如我哋上台嗰時咧，介紹自己嘛，跟住就話我哋係 True Fandare嘅時候，就少少覺得大家係咪後面笑？有啲時代感咯，時代感啊，有啲年代感咁樣咯。係啊，咁後尾就改咗做 Mr. Nice 咯，係啊。咁係邊個改嘅咧 ？Mr. Nice，Mr. Nice 係一齊傾嘅。好似我記得阿希提出先嘅，主要我提出係啊。點解係 Mr. Nice 咧？就係嗰陣時就睇到一本書，就係講關於呢一個點樣做一個 nice guy。咁樣咧，我就 call 咗 nice 呢個字，因為我覺得好有 feel。咁啊，齋個 nice 字，咁不如前面再加啲嘢嘅，咁啊加 Mr. 落去，咁啊成件事啊型啲咁樣。係咪真係因為 busking 嘅時候都玩好多 Mr. 嘅作品咧？都有玩嗰兩首，有玩嗰兩首咯。咁就改咗叫 Mr. Nice 啊，冇錯啦，冇錯。咁又都有少少承傳翻之前 True Fandare 嘅，我覺得。點承傳啊？嗱，好期待你解釋。我哋都冇聽過嘅。我自己覺得啦，即係其實都係講緊即係因為之前改 True Fandare 就係諗住我哋音樂作品係大膽嘅，但係咧其實我哋即係 turn up 我哋就傾咧，之後我哋就發覺咧，其實即係同我哋慢慢熟絡咗啦，咁我哋就發覺我哋5個咧其實都係。其實即係我口就講話改個名個樂隊叫 True Fandare，好似好大膽啊，好咩？但係其實我發覺我哋其實個性格咧都冇係啦，其實咧就啱啱相反嘅，所以咧其實係即係喺個啱啱相反嘅嘢咯，即係所以 Mr. 我哋後面就傾就Mr. Nice 好似比較 represent 到我哋5個人，即係 as a whole 嘅一個都幾 common 係我哋嘅一個 character 咁樣咯，係啦，咁就係 Mr. Nice， 但係又好想 True Fandare 咁樣咯。即係咁樣咯，係啊。咁但係就開始有呢個 Mr. Nice 之旅之後咧，就開始真係喺23年出你哋嘅第一首作品啦，就係 Don't Know Do What 呢首作品啦。其實都算喺成軍度出歌都隔咗一段時間嘅喎，喺度醖釀緊啲咩咧？嗰陣係咪磨合緊呢？呢5個人係點？但係大家好似之前有 busking 過啊，好似有好多時間喺音樂上面嘅磨合啊，性格上面嘅磨合㗎啦。
呢個我可以講少少嘅，我講先啦。我覺得咧，因為因為我頭先都未講嘅，就係 busking 咧，我覺得咧有咩唔同咧，同夾 band 其實真係超級唔同嘅。因為嗰陣時我以前 busking 嘅時候，我係比較唱多啲都係抒情歌啊，即係可能啲 tempo 啊都會比較慢啲啊、輕鬆啲啊嘅歌咯。咁就變咗冇咁 upbeat 啊，即係我平時唱嗰啲歌。咁然之後咧，到開始真係夾 band 嘅時候咧，大家就即係一開頭大家都係磨合咯，同埋即係試緊唔同嘅嘢，又可能我哋有 cover 唔同嘅歌，自己我哋一齊練下咁樣夾下，咁都其實磨合咗一段時間去，同埋我都要適應咯，因為其實即係唱嘅嘢即係太唔同啦，咁所以我都要去即係重新去掌握，其實即係一啲 upbeat 啲嘅歌或者即係唔同風格，即係唔同 genre 嘅歌係點樣去駕馭咯，咁呢樣嘢其實都係一個挑戰嚟嘅，對於我嚟講，我覺得係啊，你呢個講下。我覺得我哋呢段時間係 keep 住磨合緊，無論係我哋彈嘢啊、中意音樂風格同埋我哋玩嘅嘢都其實好唔同。你都聽到我哋呢隻歌同第一隻都好唔同。係，我就嚟到同大家講，喂，啱因為 Mr. Nice 又出咗2首作品啦，近期又出咗一首新作啦。我講哇，2首歌個風格咁唔同嘅，我即刻問緊係咪仲觸摸緊大家想做啲咩？係啊，即係我覺得呢段時間我哋都磨合咗好多唔同大家中意玩嘅嘢咯。即係我覺得我哋隊 band 暫時對我嚟講就我哋好多風格都駕馭佢咯，我哋就想做到好多風格都係我哋咯。咁介紹下呢首第一首嘅作品先啦， Don't Know Do What 呢首，呢首就真係好似啱啱所講 upbeat 嘅，呢首係爽快嘅，啲 funky 嘅元素喺裏邊嘅。咁即係呢5個人開始寫歌嘅時候，個起頭係點樣樣咧？呢一首歌咧，其實係我喺呢個參加咗第一次嘅比賽之後啦，咁啊好似係輸咗嘅，跟住咧我啊翻到去 band 房啦，咁啊攞起支吉他咁啊作咗個 intro 出嚟啦，因為個 intro 都特別嘅，因為我到依家都唔知佢係用嗰啲咩樂嚟嘅，係啦，咁啊即係純 feel 嚟嘅，係啦，純 feel 嚟嘅，咁啊一路寫落去啦，因為同埋我本身聽開可能係日本啊 fusion 嗰啲啊。係啊，所以就後東京事變年代嘅，冇錯啦，咁啊想個風格係跳脫啲咁樣啦，咁就逐段咁啊寫咗出嚟，咁啊俾大家一齊去創作咁樣，就係咁啦。咁點跟住咧由個 intro 開始就逐個加嘢落去。係啦，我就 firm 咗大概嘅 structure 先嘅，咁就再交俾每個成員去度佢哋嘅部分咁樣咯。同埋我哋喺 band 房 jam 咯。係啦，冇錯，瘋狂 jam。係，然之後咧我就咁就唱下就唱到一條咁樣，即係我哋一齊 jam 咗一條旋律出嚟咁樣咯。咁2支吉他係點樣分配咧？對於呢隊樂隊嚟講，其實吉他上面嘅分配就冇話好分邊個係 rhythm 啊，邊個係 lead 咁樣嘅。總言之就可能我諗咗段 melody 嘅，就跟住再叫阿琪去諗一個有 feel 嘅 hook line 出嚟咁樣。難唔難度咧？呢首第一首嘅作品，第一首都難度㗎，因為我覺得係我自己我想做到嘅都係，即係啱啱同阿希一樣啦。我同佢都係好中意聽啲日本嘅音樂，即係東京事變啊，係啊，OK，即係東京事變嗰啲，尤其是東京事變都影響我好多嘅。即係我想度一啲估唔到嘅嘢出嚟咯，所以入邊我都花咗好多心思。自己都彈唔到嘢出嚟，唔係唔知自己呢句嘢係咩樂嚟，用緊啲咩？其實我唔知啊。有啲句子係我都係 jam 出嚟嘅，所以有啲係。咁節奏部咧，鼓手方面咧，首先想投訴嘅，就係咧，可以歡迎。點解咁耐咧？就係因為改咗好多次。係啊，係啊，係我哋攆一首歌攆咗好耐。我度完 rhythm 咧，就會有陣時，又轉咗嘅一個吉他，我又要再轉喎，跟住就唔開心。但係你話抒發大，但係你話嗰個 upbeat 啊，或者成首歌係好，我點講咧，好啱我嘅感覺咯，所以我作其實就好快嘅啫，純粹投訴係成日轉啫。公聊啊！咁 bass 方面咧，相信 bass 手都應該係中意聽開日本嘢啦。我見到都幾花㗎喎，唔係喺嗰啲好彈 root 嘅狀態嚟嘅喎。因為其實我同佢哋，即係我同吉他手都係中學同學，即係其實大家同一個年代，夾咗好多年 band 嘅咧。佢哋俾咗個 demo 我聽，咁我試下彈段嘢，因為我都唔知自己彈咩，即係我又會彈啲好花嘅嘢，我又唔中意彈啲 root 嘅嘢。咁我彈完，喂，呢個好似幾好聽喎，孖低先，跟住下次夾 band 俾你聽，喂，跟住佢哋話又 OK 喎，咁就 OK 咗噶啦。
咁所以你聽到個 intro 好花，其實應該 OK 啩，大家聽到。好正 good 㗎，因為我都覺得其實可以啊花冇問題。花咯。因為正常你聽即係可能普遍香港嘅歌都係都唔會咁花 bass，但係正啊咁樣。係啊，但係我中意就係花啲嘅，最緊要好玩。係啊，咁但係呢個反而就係問題就係即係其實當係3支吉他啦嘛，而家即係差唔多，差唔多呢個狀態，嗰個即係有機會會撞噶嘛啲嘢，即係會忍讓啊，定係大家冚好咗嗱呢度我褪啲，呢度你上去啦，呢度有冇啲咁嘅狀態？有㗎啦，冚好㗎啦，有咩？佢哋3個正正喺冚咗啊！我記得開頭呢隻歌我同阿希有啲部分係真係都幾撞下㗎，因為好誇張噶嘛，其實但係數 chord 嘅嘢又好啊，就算你 rhythm 又好似連埋支 bass 咁，其實所有嘢都係做緊啲都頗為花嘅嘢喺裏邊嘅。同埋我同阿希又衰啲嘅，我同佢成日都中意，即係就算佢彈 rhythm 或者一個彈一個 rhythm，我哋都想啲嘢係食中晒所有 accent 啊、音啊，可能係做緊 harmony 啊嗰啲，我哋全部都想食到中晒，所以我同阿希度嘅嘢係比較煩嘅。咁啱啱大家講咗大家樂器上嘅編曲嘅部分啦，咁即係呢首 Don't Know Do What 要講下主音嘅部分啦。即係呢首我真係覺得應該係第一首歌，應該係一個挑戰啦，因為一嚟可能之前玩開 busking 都係唱開一啲原先有人唱過嘅作品，到一首作品要自己去演繹啦，要捉摸個路向啊，究竟點唱咧？因為呢首係個假音係即係都偏向嘅，都向假音嘅成分多啲嘅一首作品嚟噶嘛，唔係真聲咁樣去唱噶嘛。點樣去攞個自己嘅風格咧？呢個又咁首先咧，其實我覺得即係其實呢首歌咧幾難唱嘅，真心。咁咧同埋都係一個好新嘅嘗試咯，對於我嚟講。咁尤其是即係有好多假音啦，然之後咧成件事又個 tempo 又好快，又要好爽咁樣，所以變咗一開頭啲吉他 bass 又好快。係啦，大家都好 energetic 嘅時候，同埋咧呢首歌嗰個即係我嗰陣時聽，即係其實填詞咧就我負責嘅。咁我嗰陣時聽完個即係阿希嗰個旋律之後咧，咁啊試下唱啦，即係一開頭都係咁樣滴滴啦啦咁樣哼嘅。咁我哋一齊試下夾，但係其實都幾難跟到嘅，即係一開頭其實嗰啲好高音嗰啲位咧，我都唱得好辛苦嘅。即係因為我哋之前即係都有啲演出嘅機會咁樣，咁又喺台上面試過唱啦，然之後咧又再入錄音室去錄嘅時候咧，咁其實都摸索咗一段時間，但係即係我覺得呢首歌最難就係你要好放啊，即係要好奔放，同埋成件事嗰個 rhythm 係好強烈，同埋好。其實我覺得咧，我而家慢慢入中嗰個 rhythm 咯，你入唔中你就跟住你好似俾人沖走咗，或者佢有佢哋係會俾你冚咗，有成件事會即係咁。同埋我試過有一次係即係咁啱有個 show 係喺醫館嗰度，即係我哋有份參與嘅。咁就我發覺咧呢首歌咧其實係好適合喺一個大嘅舞台上面唱嘅。咁咧我嗰次係唱得好舒服嘅。咁我而家其實我一路即係唔同嘅即係累積嗰啲經驗嘅，我都仲喺度揣摩緊嘅。其實我覺得錄音嗰個 version 咧係我覺得我自己其實咧我而家聽翻咧我係覺得即係未係真係最滿意，係啊，真係未係最滿意嘅。其實但係因為時間上你都冇可能永遠即係不斷磨嘅，咁啊即係作為我哋。其實呢首作品磨咗幾耐？第一首歌。唔係你咁我真係唔係好記得，好似都如果錄音唔計錄音又開始又咁咧就有個希望有冇2年啊？咁有2年啦，有年幾咯，年幾啦，一嚟第一首歌你都想做好啲嘛，係啊，係，但係通常係咁樣樣，就一磨就可能成年，係一磨就10年嘅，都要出咗先嘅，係啦咁樣咯，最後就都即係先出咗先咁樣。遲啲咯，遲啲可以報仇嘅。係啊，我都諗緊呢樣嘢，其實係。轉眼又去到 weekend， 冇乜嘢想發氣，夜晚再通頂去玩，攰到轉眼半晝又夢咗，聽完未夠，讓我講到末世時候，夜下轉眼又去到 form 6， 已經冇得再 hea， 但我冇咩想去搞，去到今晚放棄唔再諗，無聊亂事隨意縱胡亂去做，行事想法太過複雜，亂咁得做埋啲事無聊惡舉 Every night I don't know what to do
6已經冇得再 hea， 但我冇咩想去搞，去到今晚放棄唔再諗。無聊亂事隨意同胡亂去做，行事想法太過簡單，亂咁爭。做埋啲事無聊惡緊。Every night I don't know what to do， 隨便做我想試，冇乜 plan， 不用去想，不去問，無需想太多。Every night 我唔知想點，明明話過要理想不在意，成功原來不易，take it easy。Every night I don't know what to do， 隨便做我想試，冇乜 plan， 不用去想，不去問，無需想太多。Every night 我唔知想點，明明話過要理想不在意，成功原來不易，take it easy。成功原來不易，Don't give up shit。五個男仔由街頭 busking 去到夾 band，有佢哋第一首嘅作品，有 Mr. Nice 嘅呢一首 Don't Know Do What。大家好，我哋係 Mr. Nice， 你而家聽緊嘅係咆哮山莊。歡迎翻嚟最後半小時嘅咆哮山莊，呢半小時繼續揾到呢班由 busking 變咗去到夾 band 嘅5位朋友，佢哋係 Mr. Nice。大家好，我係鼓手 Andy。大家好，我係彈吉他嘅阿奇啊。我係彈吉他嘅阿希。大家好，我係主音 Hannon。大家好，我係 bass 手津怡。轉眼又去到 weekend， 冇乜嘢想發氣，夜晚再通頂去玩，攰到轉眼半晝又冇咗。啱啱就介紹咗佢哋呢一首作品 Don't Know Do What 嘅編曲部分啦。咁歌詞上面又想表達啲咩咧？歌詞我可以講下嘅，因為咧就咁因為一開頭收到阿希個旋律咧，咁我聽完之後個感覺成件事，我就覺得係一個。因為嗱又食翻頭先嗰個 True Band 啊，其實都係嘅，即係其實都係，即係我覺得嗰個感覺就係好即係做自己，即係突破一啲即係枷鎖咁嘅感覺，即係好 free 好放好又好 chill， 但係好 chill 得嚟，即係好忠於自己嘅感覺咯。即係我就想即係循住呢個方向去寫，然之後就我又諗起，因為好似唔知嗰排咁啱填詞，又好似唔知係即係嗰啲公開試放榜咁樣嘅，亦都好似係咪好？我以為係好接近大家啱啱畢完業嗰個狀態去寫嘅歌。亦都係佢哋咁啱，佢哋咧就係差唔多係畢業即係升大學啊，或者即係出嚟做嘢嘅時候啦，啱畢業嘅時候咯。咁嗰陣時我就又睇住佢哋咁樣喎，然之後成個靈感其實我寫呢個歌詞就好快寫完嘅。其實我係即係有一晚佢哋喺度夾緊嘢嘅時候，我就自己喺度寫，咁我其實一晚就好似寫咗大概出嚟啦。咁我又好即係其實我寫歌詞咧又好似即係有少少係靈感嘅，真係即係有時覺得個啱 feel 咁我就啱音啱 feel 押韻咁我就填，咁然之後有時都係好少少好似唔知點樣倒出嚟咁嘅感覺，然之後就寫咗呢個歌詞咯。咁就係講其實因為世俗上即係呢個社會咁好多時大家畢業啊，啲學生出嚟做嘢啊，咁其實好多時就會好多即係社會俾嘅枷鎖，或者係話成功嘅定義係點樣咧？又或者就算我哋做音樂都係一樣嘅，即係其實好多時即係咁呢個行咁好大，咁然之後有好多競爭咁樣，然之後
大家都會好想突出自己或者好想成功，但係其實即係有時可能忽略咗嗰個過程咯，即係做每一件事嘅過程，其實有冇享受咧？定係純粹係為咗嗰個目標咧？咁就寫咗呢個歌詞咧，就係想講，即係其實即係唔冇我其中嘅歌詞係無需想太多咁樣嘛，即係同埋成功原來不易 take it easy 咁樣，就係想講其實去到最後，即係我希望我哋都一路可以做到呢樣嘢咯，即係享受我哋嗰個即係夾 band 做音樂嗰個過程，而唔使太計較結果咁樣咯。係啊。咁由第一首作品開始啦，由 busking 轉咗個夾 band，定係而家大家仲有 keep 住有 busking 啊？冇啦，因為話夾 band 就要夾 band 好玩啲喎。係有 show 出好啲咯。冇錯，嗱呢個都係面對嘅難題嚟㗎啦。特別係呢幾年嘅樂隊啦，都係面對最大嘅難題就係有冇演出咧？咁係咪即係好似頭先咁樣講去寫呢首作品嘅時候，嗰個狀態就係做翻自己啦，有冇 show 出或者啲人中唔中意都冇得去即係理得太多嘅呢個狀態咧？對於大家係啊，寫咗先咯。嗰陣時嘅心態就係唔理其他人中唔中意，最緊要我中意咯。我覺得我哋做歌個過程其實係開心嘅，當然啦，都會有時大家都會有啲拗撬啦，係啦，有啲意見上可能大家有時有某啲位未必要夾或者都要磨合，但係其實成個過程，即係譬如而家諗翻嘅嗰陣時做東都嗰個過程，咁其實都好好玩嘅，即係其實一路大家可以好正咁去試唔同嘅嘢，咁但係都托賴就呢幾年都有即 occasionally 都有啲機會演出嘅，咁所以都感恩嘅。咁喺呢隊樂隊有兩個比較即係所謂叫年長少少啦，有3個。咁但係其實呢個你會唔會有代溝咧？其實呢隊樂隊5個人裏邊，呢個咧我就可以講下，我打鼓啦，咁可以做 comping 㗎嘛。通常聽其他樂器係啦，咁我點樣做 comping 咧？就係學佢哋嘅語言啊嘛。真呢個我第一個學嘅，零呢個係第二個學嘅。冇錯，有 feel。首先學佢哋嘅語言先咯。但係溝通上 OK 嘅，大家其實都係啊。其實代溝上就冇乜嘅。其實咧唔知點解好有趣就係，因為其實我同 Andy 就同年啦，同年啦，即係都差我同年啦。咁但係咧佢哋3個咧就細我哋都一橛咁樣嘅。咁咧但係咧唔知點解咧，大家咧夾落傾落偈咧又啲話題係咪差唔多？我都唔好知有時咧佢哋聽啲歌仲老過我嘅。譬如阿奇愛如潮水啊，係啊，同埋阿希即係黎明，係你聽嗰啲歌有時仲比我嗰個聽嗰個年代仲要早少少添嘅，所以咧又係咪真係好有代溝？又唔係咯，即係同埋我覺得佢哋我唔知咧，我個感覺，我覺得你哋同年紀嘅人有少少唔同，我唔知啊。但係有時反而我自己作為細啲嗰個，我有時覺得幾過癮添，即係有時我哋3個講緊啲嘢啊，佢又好似喺度笑我哋，唔知我喺度講緊咩，好努力㗎，你知唔知？好努力 into 喺裏邊，唔係即係我會有時會學咗佢哋嗰啲佢哋嗰年代啲嗰啲潮語咯，潮語呢個字都唔係好潮啊，即係潮語都你眼暴露年紀啊，即係佢哋講開嗰啲 term 啊，即係嗰啲唔係佢哋有時講嘢零轉啊嗰啲，係零轉啊1又0咁樣，即係好似變咗 program 咁樣，變咗 AI 咁。咁我都即係慢慢，但係我都覺得幾得意嘅，咁就都學咗好多嘢嘅，即係令我後生啲啊，令我後生咗，我覺得真心。如果唔係我諗，如果而家我唔係識佢哋，我唔係同佢一齊夾 band，可能我應該都 out 咗啦。我覺得自己係真心。咁大家呢隊樂隊，大家堅持或者好想夾嘅動力係啲咩嘢咧？喺呢個即係我覺得都算係比較樂隊艱難嘅年代，即係可能演出場地唔係好多，演出機會唔係好多嘅時間嚟講。如果對我嚟講，即係可能好老土啊，但係真係覺得我夾 band 其實為開心啫嘛。其實玩得開心就堅持到落去。即係夾 band 係好玩嘅，即係同大家好似每個星期可能1-2日玩埋一齊啊，大家彈下嘢啊，見下面食個飯都好開心啊。係同近期屠龍一樣，但屠龍你等佢 game 出，夾 band 你幾時都可以，都又可以有新嘢玩到。係啦，我都同佢哋一樣，趁後生啊，趁後生做翻自己想做嘅事咯。同埋以前細個都係夾住 band 咁成長，咁啊好希望係以後都可以一直夾 band 咁樣咯。我就因為其實如果我認真打鼓咧，其實都係翻工之後啊，翻工咧真係好點講，好 exhausting， 好單調啊，好重複。咁我其實有啲人話打鼓都好重複噶喎，其實你嗰幾個邊 catchy，跟住
冇啊！嚟到呢度打鼓就好輕鬆、好放鬆，可以完全放低翻工嘅嘢，咁我就可以 enjoy 同佢哋一齊玩咁樣。咁就其實夾下咧就夾咗咁耐啦，就係咁樣咯。時間好快過，7年咯喎，真係好快其實。係好恐怖咩？係啊，7年啊，差唔多啦。如果你18年組成嘅話，而家2年都嚟緊7月就差唔多7年。就7年嘅時間。我又講下啦。我覺得我好 honest 嘅，我唔客套説話嘅。我一開頭嘅時候咧，我係有少少 busking 即係因為我係 busking 轉過嚟，即係夾 band 啦。我以前就咁純粹唱歌咁樣啦。咁一開頭咧，我係會有少少覺得 exhausting 嘅，即係真心。但係咧，我真係覺得咧，即係慢慢越嚟越大家夾得越耐咧，即係慢慢大家磨合啦，又從中我自己又學到好多嘢，同埋又可以一齊做歌。我覺得我哋呢個最正咯，即係大家由零去，即係大家 come up 唔同嘅 idea。咁我覺得呢個同即係可能一般嘅流行音樂有少少唔同啦。咁我哋係真係即係我哋可以即係為咗一首歌磨年幾兩年咁樣。當然啦，我哋希望之後我哋可以快啲啦，咪7年2首歌好慢嘅。係啦，咁呢個都快啲。我嚟緊都有陸續有作品推出嘅，咁所以我哋都慢慢即係呢個點樣去即係 production 嗰件事點樣可以快少少，我哋都一路進步緊咯。我覺得呢個過程，我覺得有進步呢樣嘢係令我最開心咯。同埋同大家一齊可以定期有班兄弟一齊夾一齊玩，又食下飯咁樣，然之後又傾下偈，然之後又大家一齊 jam 啊，一齊 brainstorm 啊，我覺得係好開心嘅一事咯。同埋其實夾 band 咧，真心係好似即係我以前即係就咁唱 busking 唱歌咁，我就冇去到咁盡嘅，但係咧你一齊夾 band 嘅時候，覺得大家就哇嗰個 energy 成件事嗰個互相即係一種叫做我覺得超越語言嘅交流啊！我唔識講，即係一種大家一齊喺個 rhythm 喺個 groove 嗰度，即係嗰個世界，我覺得係我越嚟越識享受呢樣嘢咯。係啊，我就所以更加會繼續想夾落去咯，所以係呢個就係最大嘅動力咯。咁啊，繼23年推出你哋嘅第一首作品啦，Don't Know Do What 之後咧，咁咧睇嚟呢首新作都應該磨咗年幾咧，就因為近期，因為去到近期啊，上個月啦，即係2月13號嘅時候先推出你哋嘅第2首作品啊，要好小心讀呢個歌名，係夢為新宿，係啦，好重要，讀啱。但係我就講啦，啱啱如果大家聽到即係 Don't Know Do What 嘅好有力量，好韌嘅，好 funky 嘅，一去到呢一首新作《夢為新宿》嘅時候，咦，好似有台灣樂隊嘅感覺喎，有呢啲 feel 喎，好 chill 喎，又唔係叫 city pop 嘅，但係又好似係好適合夜晚聽嘅一啲歌啦，係啦。咁可唔可以介紹下呢一首作品咧，又係點樣起頭開始嘅咧？超 friend 啲啊嘛，講真話㗎。係講真話，其實呢首歌最緊要夠真。呢首歌嘅開頭係因為我哋出 show 唔夠歌，跟住我諗住嘔多隻歌出嚟，而咁樣開始嘅。唔係咁，但係個 intro 其實我即係呢出 show 之前已經有 idea 㗎啦。跟住之前諗好咗個 intro，但係我冇 extend 到落去啦。咁我要歌咯喎，咁我就用呢個 intro 嘔多隻出嚟。哦，所以個 intro 好長嘅。係啦，可以撩好耐。因為嗰個好似你啱啱講，我係有參考少少 city pop 嗰種 feel， 但係又未 exactly 係完全嗰個年代嘅音樂咯，就咁樣開始嘅。就開咗個頭先嘅。係啦。跟住邊個接手咧？跟住寫好晒 melody 之後，我呢個都係交翻俾 Helen 幫我填詞去接手先嘅。跟住我哋都係慢慢每樣樂器 feel 翻上去啊。其實呢個版本我哋都改咗好多次。冇錯，同啱啱隻歌一樣，同埋我同阿希啲吉他都係改咗好多。但係呢個又個點改咧？係直情係一改就成個風格改㗎咯喎。喺啲 chord 上面啊，啲 action 啊，嗰啲我哋都有加有減咁樣咯，好咯，好多次，係啊，真係好多次。係咪點樣 set 個 deadline 嘅？其實係咪要有個 book 個期錄音嘅時候先係個真正嘅 deadline 咧？呢個 Alan 講啦，呢個係一個非常好嘅問題。其實係就係冇啊，所以先咁耐先出第2首咯。咁但係我哋而家慢慢開始有 set 下 deadline 啊，即係傾下，即係我哋以前即係夾咧就即係每個禮拜就嚟啦，就夾啦，隊啦，大家 week 叫嗱，每個禮拜都仲有夾嘅，就喺度夾啦。然之後就係即係一開頭就 cover 歌啦，但係開始有我哋歌之後咧我哋就不斷喺度剁我哋嗰啲歌啦，咁其實我哋每個禮拜就係夾 band 就係不斷去 jam， 不斷去試，然之後又改下呢個，又改下嗰個，改下呢個，改下嗰個，就改下就改咗好耐啦。哇！咁好危險啊！呢個真係啦，係啦。本身係咪上年情人節出㗎？係啊，如果我冇記錯咧，好似係上有上過嘅，因為係其實23年錄咗㗎啦嘛，已經我哋最尾錄
完，好似都係24年頭嘅。嚇，即係一早錄咗㗎啦，已經。係咪 mixing 嗰度因為係來來回回搞咗一段時間嘅，嗰陣時搞成年㗎咯。係啊，同埋我哋嚟緊就希望就即係將大部分嘅係咪都係自己做翻係啊因為亦都有揾咗啲朋友合作幫手咁樣，係啊咁樣，咁變咗有時又要俾人 forfeit 去等咁樣，就變咗就又搞到一段時間咁樣，係啊。咁啱啱所講咧，就真係個風格好唔同啦。咁點解會有一首咁唔同嘅風格？但係大家而家試緊啲嘢咧，而家係其實嗰陣時我自己諗法係，其實我想呢隊 band 好多風格都試下，因為係咯，所以我就其實我哋仲有幾首作品我哋未推出嘅，但係都係嗰啲好誇張嘅。其實每首歌都唔係好一樣，都幾誇張嘅，嚟緊下一首都幾誇張都好唔一樣即係你哋 Midnight 玩 metal 都有機會嘅喎，係咪？都有機會㗎。我哋有一首有㗎，我哋有一首係有呢個風格，有呢個元素喺入邊嘅，不過揾咗另一個朋友，即係另一個對 band 嘅朋友就但呢首唔講得住係嘛？未做緊。就錄咗㗎啦，錄咗。哦，即係好快會有㗎啦。係好快會有嘅。咁我哋講緊呢個講翻呢首先。咁兩個吉他就真係好似對話咁樣樣㗎咯。係啊，係啊，今次呢首歌咧就特登係我就可能係負責 chord 嘅部分多啲啦。咁我話唔彈咁多高音位嘅，高音咪交翻俾高手彈。好似有啲骨咁嘅。佢哋兩個成日打交嘅。不時和平。咁點咧？個吉他上面 idea。如果呢首嘅話咧，我有冇畫面嘅咧？去度呢首作品嘅時候，有畫面㗎，但係新宿呢個係 Hannah 幫我加，我嗰陣時冇呢個畫面。係喺深水埗嘅啫。冇我個畫面，如果真係要講度嘅時候，我想做到好似好係偏 city pop 啊，好夢幻，少少霓虹燈啊嗰種感覺。跟住 Hannah 就幫我加到新宿。因為我聽到我都有呢種感覺咯，係啊。咁當然你可以話有少少就因為如果就咁講一個即係一個叫點講咧，係一個叫做沉船啊，可唔可以咁講？都可以。係啊，即係一個迷戀或者一個可能幻想中嘅愛情，即係我想即係加少少畫面嘅感覺俾佢咯。咁所以就加咗之後因為佢哋又真係好中意聽日本嘅嘢啊嘛。咁所以其實佢哋彈出嚟嘅即係阿琪彈出嚟嗰條 line 嗰個吉他嘅 line 就令到我不如新宿啦咁樣咯，係啊，咁就有個畫面咁樣去令到成件事除咗係一個即係因為首歌係有少少迷迷糊糊咁嘅感覺嘅，即係講一個即係得不到嘅一種愛情咁樣咯，即係類似咁嘅東西啦。咁但係就加多一個情景俾佢咁樣咯。節奏部嘅兩位朋友咧，呢首就真係冇得太花啦，因為其實個 tempo 又唔係快啦，就要帶啲正路嘢啦，稱之為係啊，同埋尤其個 verse 咧，我一開頭咧都唔諗住入嗰個 time 住，即係共格嗰啲唔整住，就整啲類似 ambient 嘅聲咯。你見會叮叮叮叮叮，即係主要係可能係啲 ride 嘅聲。或者啲simple 嘅聲就唔入個 time 住，咁就想製造咗嗰個氛圍先咯。bass 方面咧，其實我都好快。如果你聽真，最後尾係有個 bass 最尾個位置先係，都忍唔到手。係啊，其實可以再少嘢啲咯。呢首歌其實，但係錄完之後就冇得反悔啦，忍唔到手，因為都係。同埋個 bass solo 係我構思呢首歌嘅時候已經度好咗，有個我諗咗個尾一定要俾佢 bass solo，因為我呢個係 inspire of 我聽爛語嘢。我正想講係咪爛語嘢？哇！我覺得有首佢聽啲歌好鬼舊 bass solo 喺廣東歌都好少見啦。係咁啊，最犀利場啦，就係喺個演唱會上邊嘅嗰個爛語嘢版本。係啊，嗰個我唔得，我隻歌都要加段俾你玩落去，我仲要加個超靚嘅飛歐喺最尾。係飛歐嘅選擇性。咁就去做呢首作品啦。咁個故仔係咪真係好似啱啱所講就係，即係聽到呢個沉船嘅故仔就安咗一個日本啲嘅地方放咗喺嗰度，定係即係都有啲真人真事嘅？我一開頭聽佢，我以為真人真事嘅經歷。講唔講得嘅？都講得嘅。你自己其實呢個故事咧都有啲唔同嘅，因為其實我最開頭寫呢隻歌嘅時候咧，我係想講第二樣嘢，我係想講一啲
比較病態嘅愛啊。哦，係啊，即係好似都冇乜歌去形容呢一種嘅心情咁，諗住寫呢首啦。跟住我嗰陣時同 Hannon 一齊傾歌詞點寫嘅時候，佢又話佢諗唔到要，因為佢冇咩呢啲經歷。好幸福，係，咁全家都好幸福，係啊。其實唔係喎，我有喎。有咩好病態？你咪記錯咗啊！我應該係我有，但我冇同你講。而家先講。寫得出啊！跟住但係個藍本係用你嘅故事。係啦，咁跟住咁同佢傾，咁不如我哋寫一個沉船嘅故事咯。跟住我哋少少真人真事啦，就嗰陣時都曾經中意過啲有另一半嘅，有另一半嘅人。咁嗰時就不如將呢個故事套落喺隻歌度啦。咁我就同 Hannah 一齊傾，就寫咗呢首歌詞。咁就將呢個夢遺留喺東京算啦，喺新宿算啦，係啦，過咗去啦嗰啲嘢。係啦，即係變成一個作品咁樣咯，將嗰種感覺係咯，即係留咗喺新宿度。咁係咪嚟緊就會有更多 Mr. Nice 嘅作品？唔使等喂，即係差唔多2年先一首嘅咧。計劃咧透露埋啦，我哋係諗住6月咧係會有一張 EP 會出㗎啦。咁突然嘅嘛，大佬，即係啱啱見到大家嗰個喺嗰個串流平台嗰個期限就係23、25，咁下一隻應該係27啦，我估。唔希望嘅，就25就即刻有今年係爆發年，要爆發。即係其實我哋呢幾年唔係冇做其他歌嘅，我哋作咗，但係冇去做。真係錄，係啦，真係 max。係啦。咁就而家有啲貨喺手啦。要有。咁就6月嘅時候，大約 EP 應該4首作品。5隻。咁就應該有2隻啱啱大家聽過，定係嗰2隻都唔關事㗎？係嗰2隻係喺裏邊嘅，即係另外有3首嘅作品，就喺嚟緊會哇咁快突然間係有咩打通咗大家嘅命脈，定係咩事咧？其實係累積咯，應該咁講，我都係累積咯，因為我哋其實喺23年開始，其實都 on and off 有一啲演出啊。咁其實咧頭先你問個 deadline 嗰樣嘢咧，就係由即係啲 deadline。就係其實就係啲 show 嘅 deadline 不斷推進件事，然之後就有加多啲歌，咁梗係希望自己玩自己嘅歌㗎啦，出 show 咁希望咁就慢慢就喺度推進。咁其實咧有好多歌就 in the meantime 其實就寫咗，同埋其實已經喺現場有玩過㗎啦。咁不過當然嗰啲 show 嘅規模未必好大啦，咁就比較即係受眾比較少啲。咁所以其實有幾啲歌都未做出嚟，即係出 show 其實都係幾好嘅磨練，就係每一次出 show 我哋夾完之後咧，就又會對首歌又即係點樣去完整佢。又會有多啲諗法咁樣咯，咁然之後其實累積咗幾首歌喺度，只不過而家真係出到就係第2首咯。哦，咁就好快啦。咁而家可以聽住呢首《夢為新宿》先啦，亦都可以上去睇下你哋YouTube channel 嘅《夢為新宿》，暫時未有 MV 嘅，以我所知，得個 lyrics OK。係啦，就 Don't Know Do What 有個 MV 可以睇下嘅，可以見到大家跳舞嘅。Yes， 係唔係好齊嘅？雖然係可以喺串流平台聽多啲大家嘅作品啦。唔知想點啊？咁就應該我見到呢2首作品就觸摸期啦。我期待緊大家嘅 EP， 究竟嗰個算唔算一個叫做 Mr. Nice 嘅觸摸期完結咧？正我相信嗰隻 EP 嗰5首歌都應該就好似啱啱所講，大家嘅風格都幾唔同，可能5首都天南地北咁樣樣。你可以咁講，會嘅。咁我諗即係第一隻 EP 出嘅時候，就睇下大家最中意我哋係邊個方向，咁我哋咪可以有即係多啲嘅方向感咁樣咯。係咁，但係其實我哋都唔想話限制咗自己，即係我哋 Mr. Nice 係一定淨係玩一隻即係風格嘅歌咯。即係我哋都希望其實係有個空間去有唔同嘅嘢咁樣咯。咁但係可能嗰個 idea 上面係希望可以做到就係貫穿到即係個 idea 咁樣咯。係啊，咁就期待住6月嘅 EP 啦。咁啊到時再上嚟爬開山莊介紹下啦。係啊，立 flag 㗎啦，唔好以為我6月見唔到你哋啊。係啊，跟住去到已經27年嘅時候係啦，再揾到 Mr. Nice 係啦，相隔2年之後。唔會啊，今次。好啊，聽住大家嘅新作先啦。咁啊，我哋下次暑假再同大家見面啦。今日就唔該晒 Mr. Nice，thank you。
唔該晒 Mr. Nice 上到嚟咆哮山莊，最後用佢哋呢一首新作《夢維新宿》去結束今個禮拜嘅咆哮山莊。下個禮拜我哋同樣時間再見。新宿半夜漆黑碰到你，空氣中滲入了浪漫與香氣，街邊放任感官去親你，想了解昨夜你和誰在嬉戲，由遠觸碰我麼，沒法抵抗你親吻，逐寸不可沒法躲，當擁抱你還覺沒法再次撲向朦朧，你已沒有影蹤。新宿街邊的我跟你相擁，沉溺於這場幻愛，誰日夜夜幻化在我腦海，心已沒法看開，得不到的他刺激我觀感再追，夢中相約浸沒愛欲情愛，直入腦海，浪漫的街角再和你相遇有海。像幻化憶記，美夢裏香氣由遠觸碰按摩，沒法抵抗你親吻，逐寸不可沒法躲，當擁抱你還覺沒法再次撲向朦朧，你沉溺於這場幻愛，誰日夜夜幻化在我腦海，心已沒法看開，得不到的他刺激我觀感才追，夢中相約浸沒愛欲情愛，直入腦海，浪漫的街角再和你相遇有場競賽，誰日夜夜幻化在我腦海，心已沒法悔改，得不到的他刺激我觀感才追，夢中相約浸沒愛欲情愛。